咁跌咗落地嗰下咧，我就問自己啊，唔係嘛？咁就 game over 啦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My Caleb 嘅 YouTube channel。呢個咧都係 Caleb 嚟嘅，不過咧今日大家見到 Caleb 嘅形象咧同過往有啲唔同。咁啊原因係因為咧，亦都想透過今次嘅影片同大家講咧，我喺幾日前啦，其實咁啱就係潑水節啦嗰陣時啦，就遇到一個好嚴重嘅交通意外嘅。咁呢個交通意外，我相信係我應該係會係我人生裏邊一個好有衝擊嘅一個體驗啦，因為冇諗過係會發生喺自己身上面嘅。咁其實當晚咧，我就去完溝散啦，同 Ellie 啦，同埋阿 Jack 咧去食飯之後咧，我就搭咗電單車翻屋企嘅。咁喺電單車嘅過程裏邊咧，其實都係一般嘅 experience 咁樣樣。咁但係去到一個位喺拉馬四路嘅時候咧，咁我就見到咧，司機同埋嗰個嘅巴士司機咧，就可能越嚟越近啊，越揸越近。其實我都覺得心裏邊都有啲覺得哇，好危險下咁樣。咁點知咧，嗰個巴士司機咧真係想 cut 線嘅時候咧，嗰個我嘅電單車司機咧又未嚟得切去剎掣。咁咧佢就個巴士司機又覺得 cut 唔到喎，咁佢就去翻個 original lane 嗰條線嗰度，咁佢個 pat pat 咧就撞到我哋嘅電單車，咁啊電單車即刻就冧低咗，司機就冧低，跟住做到我冧低，成個過程係發生得好快嘅。當時目擊者就話我其實打咗一個圈嘅，我自己 feel 唔到嘅，完全係，因為真係發生得好快。咁跌咗落地嗰下咧，我就問自己啊，唔係嘛？咁就 game over 啦。咁其實嗰陣時仲有意識嘅，咁我就喺一個好強嘅意識狀態之下咧，我就用兩隻手撳起身啦。咁咧，當我撳起身嘅時候咧，就好多血由呢個位度流出嚟啦。咁我摸下，原來呢度穿咗窿。咁我覺得呢個事態真係超級嚴重啦，一定哇好嚴重真係，因為我係摸到個窿啊直情。咁啊啲血一路飆落嚟啦！嗰陣時咧，成條路啦，我唔知大家有冇經過過拉馬四路啦，所有嘅車都停晒喺度嘅。咁見住我咧係行去路邊咁樣，我揞住個頭。咁大家都好驚，咁其實都好緊張嘅，因為都幾恐怖下嘅嗰個畫面。去到路邊啦，坐低喺度嘅時候咧，咁我亦都覺得好感恩嘅，因為當時候有位嘅印度嘅旅客啦，有幾個泰國人啦，同埋一位咧原來不嬲都有支持開 Caleb 嘅 YouTube channel 嘅朋友仔咧，去認得我。咁佢隨即就攞咗一個即係消毒嘅濕紙巾咁揞住先，因為當時真係乜都冇。咁我覺得係好感恩嘅，好 thank you 呢位嘅香港嘅朋友仔。咁同埋當時咧有好嗰啲泰國人都問我嚟住邊度啊？有冇朋友可以 call 啊？因為大家都好驚我隨時失去意識啊，因為原因係因為血真係流得好多啊，即係其實嗰陣時我都好緊張嘅，咁所以我就即刻打俾 Ellie， 即刻 video call 佢話 Ellie， 我要入醫院啦，因為我有交通意外。我好記得 Ellie 嗰陣時嘅樣係靜止咗，我諗5至10秒度啦，即係佢唔知發生咩事，我一路揞住成塊面都係血咁樣，其實係好驚嘅，咁成個過程好驚嘅，咁我心裏一度有祈禱嘅話，我知道呢個唔係我嘅 ending 嚟嘅，所以我要 I have to be strong。咁好快就有救護車到啦，咁當時救護車就即刻嘅人員就即刻幫我包紮啦，因為我呢個位咧係 active bleeding 啊，所以佢係咁出血，咁佢就即刻幫我包紮嘅，咁包紮完之後咧就腫咗成隻豬咁樣，一定係。咁呢度咧就不斷有血咁樣滲出嚟，咁佢哋就即刻擔咗張床出嚟啦，跟住就擺我入去車度，就即刻 V 護去最近嘅 private hospital 咁。其實成個過程我感覺啊、體感啊，我覺得係唔超過半個鐘啊，可能少啲添啊，即係好快，所有嘢發生得好快。去到醫院啦，就好似電視劇咁啦，你瞓咗喺度，你就可以望住個天花板啦。咁由個車去到急症室，再到急症室入邊嘅 ward 啦，咁有好多嘅護士啦，有2位醫生咧係好 professional 嘅。咁我去咗一間醫院叫
hospital 啦。咁好 professional，咁好多護士都話你有冇事啊？不斷問我問題，即係佢 make sure 我係仲有意識。但係當時候咧血啊等等其實都一致正常嘅，係啦。我仲記得有個護士話你個 passport 我哋可以一陣攞啊，跟住我都話唔係，我而家即刻喺電話度開俾你，你影張相咁樣可以做登記。咁我覺得係感恩嘅，我係嗰陣時仍然係有意識去做呢樣嘢，因為嗰陣時繼續去即係呢度都繼續流緊血嘅，咁其他部分咧佢哋都幫我包紮緊嘅，咁搞到啲嘢啦，亂埋針啦。醫生就話我哋要照 CT scan、照 MRI 同埋X-ray 嘅，咁佢搞掂晒所有嘢之後，其實我覺得搞掂㗎啦，跟住就去咗照所有嘢，咁好感恩，亦都係冇事嘅，冇骨折、冇腦震盪，其他嘢都係一致正常嘅。咁咧，我諗最嚴重就係額頭呢個位啦。咁其實我都大家都知我係醫美小隊嘅隊員嚟㗎嘛，即係都貪靚啊嘛。咁我就同醫生講，可唔可以即係練得靚啲嘅嗰陣時，因為即係有時候我都要去，無論拍 YouTube 又好，可能見客或者做主持人都好。咁醫生話：放心啦，靚嘅人都永遠都係靚㗎啦，唔使擔心咁樣。咁我覺得都幾安慰嘅。咁同埋佢練完之後，其實我影咗張相嘅。咁我覺得OK 嘅，都冇問題。咁同埋喺泰國呢一度做醫美亦都係好簡單，去疤啊，去咩咁樣樣。成件事反應好快啦，照完佢話冇乜嘢，跟住Ellie 同埋 Jack 就趕到嚟咁樣樣咯。咁就同我一齊入病房去即係休息啊咁樣樣。但我想講咧，其實今次呢個嘅 accident 咧，車保上面咧，佢哋叫破落波啦。咁係有一個3萬銖嘅保額咁樣樣嘅。咁所以我覺得都係一件不幸中嘅大幸啦，因為其實今次成個喺住院或者所有 expense 照所有嘢咧 ，total 嘅數係6萬幾銖嘅，因為我住咗1萬醫院嘅啫。咁但係咧，醫院亦都好好啦，啲醫生咧就將所有 course 咧，可能1000其實係1000嘅就變500咁樣樣，啱啱好咧 fit 到嗰個3萬銖。其實我出院嘅時候係乜都唔使俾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非常好。咁當然啦，之後嘅 follow up， 譬如翻去洗傷口啊，或者食藥啊、買藥啊等等嗰啲都要有 extra 嘅費用啦。咁但係呢啲都係一啲嘅我覺得係需要去買嘅嘢嚟嘅，咁所以都係必須嘅。咁但係喺嗰個保險上面，我覺得就係非常好。我都好感謝嗰間醫院嘅所有醫生同埋護士，每個傷口佢都包紮得好好，我覺得係啊，包得得好好。感受很深，然後暫時還是需要紹懷一下，也是人生中第一個這樣的那麼嚴重的意外。但是我也是很感恩，因為很多朋友包括姐你，就是一直在陪我聊天，然後就是很支持我這樣子，我就很感恩。還是很帥。雖然我的額頭縫了29針，這個是我人生中。沒關係，你的鳳凰都忍過去了。好。對。對。我相信我會越來越好。對，很棒。我覺得會越來越好。是。對，而且還很帥。謝謝。沒有人這樣還這麼帥的。謝謝。很棒。咁而家我每日就要去洗傷口啦，去做 follow up 咁樣樣。咁我亦都喺同時間，我都好覺得今次嘅經歷俾我覺得好多嘢，成日有好多人都講話，好多人係必然嘅。但係你冇諗到有一個時刻，你真係有個感覺同死亡係好接近咯。我講真嘅，即係有一刻我覺得 I don't think this is game over. I don't think it is 咁樣樣。咁但係你一下係會覺得，當我可以即係仲活喺呢個世上嘅時候，我要做到一啲嘢，令到自己無悔，要珍惜翻自己一啲冇珍惜過嘅人。咁我喺呢幾日即係意外完之後，我收到好多唔同嘅朋友仔，當然屋企人，當然有好多唔同嘅朋友仔、同事、發展商嘅朋友仔，之前一齊工作過嘅伙伴，好多好祝福，好多暖心嘅禮物，我哋好多謝你哋，真係好多謝。我唔知用咩多謝，但係我淨係可以講無限嘅感謝，因為即係如果你要我 touch wood 再去經歷一次，我覺得我自己都未必心理頂得住。但係我覺得好感謝成件事發生，雖然有損傷，雖然有呢一度嘅一個傷口比較大嘅傷口，但係我覺得活着就係一種福氣嚟咯。係啊，咁所以喺度想同大家講就係話，
有啲嘢我哋有時覺得遲啲先啦，或者唔緊要啦，再講啦咁樣，或者我哋成日香港都話得閒飲茶咁，其實我覺得去做嘅就會去做咯，唔好等咯，係啊。咁嚟緊日子啦，可能都需要一段時間去休息啦。可能你會唔會見到我嘅 YouTube 上面有，我諗俾自己大概2個星期嘅時間，可能會未有片出嘅，因為真係需要 recover 啦。咁同埋可能嚟緊嘅影片裏邊，你會見到 Caleb 呢度有好似 Harry Potter 咁嘅疤痕啦。咁但係我覺得，當我休息完之後，我 reset 自己嘅時候，我會有更加多嘅嘢我需要去 fulfill 同埋去做。咁亦都好多謝大家。喺呢個嘅 channel， 每次我出片或者每次我有咩 function， 每次我出咩 post 嘅時候都不斷支持，好多謝你哋，亦都好多謝，再一次好多謝醫院嘅所有醫生同埋護士，好多謝當晚嗰位印度旅客，當晚嗰位香港嘅粉絲朋友，好多謝你哋去 follow up， 跟住我去到個救護車嚟嘅時候，好多謝屋企人。每日都打電話俾我，好多謝好多好朋友問我傷口搞到點啊，唔好發炎啊，要戒口呢啲等等嘅暖心嘅信息，好多謝你哋。當然啦，如果大家嚟緊泰國有啲咩需要問嘅話，仍然可以 inbox 我。雖然我而家嚟緊 YouTube 可能有2個星期暫停一啲上傳影片嘅動作，但係你都可以繼續 inbox 我問我嘢嘅，我隨時歡迎嘅，係啦。好多謝你哋，咁呢個影片嚟到呢一度啦。咁大家繼續 comment like share 啦 ，subscribe 埋我 channel。我希望康復完嘅 Caleb 咧會帶更多好好嘅泰國生活影片俾大家。Thank you，Sawadee krap。